跟住到 Chem 23年 Paper 1A 第20條題目啦。咁咧佢就俾咗 reaction 啦，咁就同你講話咧有100 cm cube 嘅一啲嘅 C3H8咧就係 burn in 一個600 cm cube 嘅 oxygen 嗰度。咁就問你啦，嗰個嘅 resultant gaseous mixture 嗰個嘅 volume 會係幾多咧？咁首先我哋知道啦，根據 Avogadro's law 咧，咁我哋知道如果同 temperature 同 pressure 嘅話咧，嗰個嘅即係所有嘅 gas 嗰個嘅 molar volume 都係一樣噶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就基本上嗰個 mole 嘅 ratio 咧係可以當做 volume ratio 咁去睇噶啦。咁就唔使特登除翻24 dm cube 咁樣咁麻煩啦。咁就睇翻呢度啦。咁佢話有100 cm cube 嘅 C3H8 同埋600 cm cube 嘅 O2。咁你睇翻嗰條 equation 咧，咁應該會知道啦。呢個 C3H8 咧應該係一個 limiting reagent 嚟嘅。然後 oxygen 咧會係一個 excess 嘅一個嘅 reagent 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應該咁樣睇咧，就即係所有 C3H8 咧都係會被 react 晒啦。而 O2 咧就應該咧就會剩翻100咧係冇俾人 react 嘅。咁然之後 produce 咧就會出咗300 cm cube 嘅 CO2 啦咁樣。咁然後 H2O 嗰度咧應該就係0啦，因為即係佢唔係 gas 嚟噶嘛，佢而家講緊 room condition 嘅話，佢應該會變翻 liquid 噶啦嘛。咁所以咧佢嘅 volume 會係0嘅。咁咪計翻啦，100加300就係400，咁所以答案咧會係 C for cat 嘅。咁 heat rate 咧就得46%啫。咁點解咁低咧？我諗最主要個原因就係因為有啲同學就唔記得計翻 E18咯，即係唔記得計翻 excess 嘅嗰個 O2 落去嗰個嘅 volume 嗰度咯。咁或者有啲人就可能會將嗰個 H2O 嗰個嘅 volume 都計埋啦。咁但係佢講緊係 gaseous mixture 啊嘛，咁即係 water 都唔係 gas 嚟嘅。